遙控潛水艇。哎呀，你真係患咗感冒啊！哎，咁啊真係 unlucky 啦。本來咧我諗住邀請你去我屋企最近新買嗰間豪華別墅嗰度玩嘅。別墅？我哋而家會喺四象半島嗰間別墅度玩啦。乜係啊？大雄嘅感冒咁嚴重，應該唔去得啦。唔得唔得，肯定就唔係得。我真係非常期待啊！藍天碧海仲有私家海灘，絕對唔會有其他閒雜人等，四周圍都係海螺同埋鮑魚。四周圍都係海螺同埋鮑魚，肥大肉厚嘅鮑魚，要嚟做刺身或者鮑魚扒都好好味。尤其係牛油煎鮑魚，真係超級好味，肯定會食到停唔到口啊！淨係想象就已經令人流晒口水。係咪真係咁好味啊？傳染到感冒就弊啦，我哋快啲行啦行啦行啦！要快啲好返啦！你要保重啦，大雄。多謝關心。去唔到啊，真係可惜啦。不過感冒就冇辦法啦。冇錯啊！係啊，點會咁嘅？我都好想食鮑魚刺身同埋鮑魚扒啊！不過話時話，小夫會邀請你去別墅，真係好少有喎。唔係啊，一定係佢知道我患咗感冒，所以就特登咁樣講嚟激我噶。佢份人就係咁衰噶啦。佢真係好過分啊！鮑魚扒，就算一次都好啦，我好想試食啊！係啦，知道啦。唯有係咁啦。遙控潛水艇套裝，咩潛水艇啊？我想食鮑魚扒喎。你即管睇住嚟啦。哎呀，個潛望鏡就裝喺呢一度啦。好，哇！我出去一陣啦。哆啦 A 夢，潛水艇好，咁就得啦。準備好啦，好，起程去四象半島。你講乜嘢啊？你睇下個潛望鏡先啦。呢啲係冇錯，就係透過河上面嗰隻潛水艇所見到嘅風景啦。即係話，而家我哋呢間房就係潛水艇嘅操控室嚟啦，而河係連接住海嘅，咁所以原來係咁，即係可以去到四象半島。冇錯係呀。大雄號，而家可以收起潛望鏡，我哋馬上全速前進。好，前進。大雄，哆啦 A 夢，我已經切好咗西瓜啦，你哋想唔想食啊？而家唔食住啦。好少有喎，係咪腸胃覺得唔舒服啦？呢啲係咩嚟噶？等我睇下。哇！大雄係煙啊，會跌落去噶，快啲避開啦！要點做啊？哇！跌啦！去咗邊啊？係咪跌壞咗啊？條河變得闊咗啊！因為漸漸接近海啦。好，伸出潛望鏡睇下啦。Yes sir。哇！哎呀，做咩事呀？有啲嘢。原來只不過係海鷗嚟啊！唉，嚇咗一跳啊！好嘢啊！出到大海啦！目的地係四象半島。你冇事啊嘛？都係算啦，今日就到此為止啦。如果感冒惡化嘅話，就大件事噶啦。但係我哋距離四象半島仲有好遠喎。冇問題嘅，可以用附屬嘅地圖。只要畫上前往四象半島嘅航道，放佢入去呢度，聽日朝早就會去到噶啦。真係好犀利啊！我開始好興奮啊！咁樣。
望你感冒快啲好返啦。大雄，見到個島啦！真係？哇，好靚啊！唔會有錯，係四象半島嚟啊！好啦，咁就全速前進啦！有冇搞錯啊？點解要我出嚟抌垃圾喎？真係麻煩啊！就咁等喺呢度啦。嘿，竟然將垃圾抌落海，唔可以原諒啊！用章魚飛彈教訓個衰人啦！發射！啲垃圾還翻俾你！好嘢，好嘢！啊，小夫，發生咗咩事啊？睇嚟係俾章魚向我噴墨喎。喂，小夫，你咪發緊夢啊！唔講呢啲啦，我哋而家去捉鮑魚啦！好靚喎！係啊，你要好好咁多謝我先至得。喂，小夫讓開啦！啊，整啱啊！好似美人魚咁啊！仲可以做出實物㗎。嚇？佢係潛水艇嘅幻燈，可以用潛水艇附屬嘅投影機投影出嚟嘅。原來係咁，嚇得我啊！好犀利啊！真係有美人魚啊！點會啊？唔會嘅，應該係你睇錯啫。係真㗎！仲有另一種驚嚇影像添啊！佢話嗰個啦，邊有可能有喎？我冇講大鑊啊！可以搬魚人啊！好啦，大雄啊，我哋而家都開始搵鮑魚啦。等咗好耐啦，鮑魚喺邊度呢？有啦！俾我睇下，俾我睇下。好，隨便啦。哦，唔係鮑魚啊，呢啲係角榮螺，將佢原隻燒嚟食都好好味噶。我想食啊，想食啊！好啦，就用嗰樣嘢啦。大豐收啊！但係我哋搵唔到鮑魚喎。有辦法啦！我哋可以用佢調查下海底。搵到啦！啊，喺嗰啲石堆度啊！哎呀，見到啦，見到啦！只要將鈎尖插入岩石同鮑魚之間嘅罅位，就可以撬開佢。唔係嘅話，就好難將佢抽起噶啦。我知啦，將個鈎插入岩石同鮑魚之間嘅罅位。大雄要小心啲啊！咁次一定得。喺呢度啦！哇！好嘢！好嘢！我諗一定係我睇錯咗啦，肯定係噶啦。呢啲又係乜嘢？哎呀，咁嘅停咗喎！我哇！做乜嘢啊？係小夫啊！係啊，佢走咗啊！只係一件玩具啫，竟然會捉到咁多，真係好過分啊！不過我都賺咗。我哋啲鮑魚同螺俾小夫搶咗啊！吓！佢真係好過分啊！大雄要去攞翻啊！一定要去攞翻我哋嘅鮑魚！點解會有啲人拉住我㗎？
哦，好味啊！啊，小夫，靜哥話你唔好望住我咯。喂，小夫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快啲嚟就食晒噶啦！總之你哋就擰住面啦。點解？我求下你哋啦，唔好望住我啊！大雄號，歡迎你翻嚟。今次真係辛苦晒你啦！好啦，整好咗啦，興牛油煎鮑魚。咁我唔客氣啦。好。鮑魚好好味啊！哦，小夫條泳褲啊，要還翻俾佢啊！嚇！